好多同行啊，中介同行啊，即係宣傳嗰度大話月庭佢係3000蚊一方嘅標準啦。咁喺阿李生呢度係俾到大家嘅，哪怕係最平嗰一樣，都係用翻嗰個環保級數係比較高嘅打爛床褥啦。咁我哋呢度佢都係有代售，咁價錢係會平翻好多嘅。呢度係有7-8千尺啦，咁加埋硬裝嗰邊有差唔多15000到16000尺啦，即係喺淡水惠陽區嚟講係比較大規模嘅展廳嚟嘅。咁大家好，我阿峰啊，經常有街坊話我好唔中意大話月亭周邊嘅環境，但係我又好中意佢個裝修啦。咁包括可能有一半嘅業主啊，都係衝住大話月亭佢個裝修而埋單佢個嗰個屋苑嘅。咁可唔可以揾一個周邊環境好翻少少，或者近翻市區少少，又好似大話月亭咁嘅裝修嘅呢？嗱，有少少貪心啦。咁今日阿峰係辦一次出奇蛋啦，一次過幫大家滿足晒2個願望啦。咁可以實現呢個願望唯一一條路就係自己裝修啦。咁阿峰之前一路喺片入邊有提及到我自己係有裝修，咁事實就係我自己嘅親細佬嚟負責裝修呢一塊嘅。咁睇一下大話月亭號稱3000蚊一方嘅裝修標準，喺阿峰呢度同樣嘅材料材質，幾多錢可以攞得低呢？嗱，咁我哋依家出發啦。咁裝修係分為2個板塊嘅，一個硬裝，一個原裝啦。咁呢度係惠陽區政府，咁個硬裝就係呢個政府隔離啦。咁所謂嘅硬裝咧，即係大部分發展商送嘅裝修就係硬裝啦，就係天花、地板啊，同埋廚房啊、廁所啊等等呢啲幫你搞好晒，呢個就係所謂嘅硬裝啦。咁嗰啲櫃體啊、鞋櫃啊、衣櫃啊、床啊、梳化啊等等呢啲係叫做原裝嘅，包括窗簾啊、燈飾啊呢啲係叫做原裝嘅。OK， 咁比較專業啲嘅術語就係硬裝同埋原裝嘅區別啦。咁我哋先去睇翻個硬裝，即係發展商送嘅裝修標準啦，包括大話月亭佢哋送嗰啲都係硬裝嚟噶嘛，嗰啲電器嗰啲就唔計啦。咁我哋去睇翻佢嗰個中介佬講嘅3000蚊一方嘅標準啦，咁喺阿峰呢度係完全唔使咁貴嘅，咁係一個啲中介佬嘅誇大嘅宣傳手段啦。咁呢條係金惠大道啦，咁我哋依家係轉翻嗰個人民路嗰度去嘅。咁我哋係由金惠大道轉翻人民4路呢一邊啦。就2條主幹道，好好型嘅，就喺呢度啦。綠色招牌呢一度布蘭沙，我哋去前邊調翻個頭先。咁硬裝嘅部分呢，即係區政府呢度轉彎100米呢度就到啦，就呢個布蘭沙定制呢一度啦。咁好好型嘅，咁就喺主幹道隔離啦。咁對面有一啲蘇寧易購啊、BOSS 電器啊、星巴克啊等等。OK， 咁我哋依家上樓去睇下先。嗱，咁我哋依家上樓啦。咁呢邊就係一硬裝嘅展示區啦，有客人喺度啊。咁我哋自己睇啦。咁呢邊係瓷磚嘅展示區啊，即係呢邊都係屬於比較高端啲嘅瓷磚嚟嘅。即係你想1比1咁 copy 大話嗰度嘅瓷磚啦，或者尺寸啦都可以。咁你想升級啦都可以嘅，或者你想換翻呢啲大磚啊，呢啲 size 係比較大嘅。
嗱，呢邊係一啲選材區啦，落地板啊之類嗰啲嘅。呢啲係房間嘅，呢邊係衛浴㗎啦。咁我哋正常嚟講硬裝咧，即係除咗天花地板，咁嗰啲水電嗰啲就冇展示啊。即係除咗天花地板啦，就係廚房廁所啦，呢幾樣嘢。咁有唔同功能嘅唔同款式嘅馬桶啊、衛浴啊等等都可以選嘅。咁呢度係淨係一部分嘅展示吓，咁仲有其他嘅。你想點樣搭配都係可以嘅。即係你自己裝嘅話，你想完全裝到一模一樣又得。咁你如果想慳啲嘅話，換翻啲性價比高啲嘅材料又得。咁你想裝好啲嘅，咁升級係又得嘅。咁呢啲係通利嘅大理石品牌啦，即係國內做得最好嘅一個大理石啦。咁呢啲岩板咧就係用嚟做嗰個電視背景牆比較多嘅。咁大家可以嚟到現場，你按照你自己喜歡嘅款式嚟裝又得，我哋俾翻建議你又得。咁所有無論硬裝啊、軟裝啊，做幾多都好，咁我哋都會出到嗰個設計圖俾到你嘅，即係嗰個效果圖啊。OK， 咁硬裝呢度先展示到呢度，我哋依家先過翻軟裝嗰一邊，再同大家慢慢傾下。咁按照大話粵庭咁嘅標準，我哋做落嚟需要幾多錢？咁我哋依家過去軟裝嗰邊嘅鋪頭啦，嗰邊就喺天虹隔離嘅，就兩隔離，隔得好近嘅。咁呢度係一中心啦，咁阿峰自己嘅地產公司就喺度啦，大家都可以方便嘅話過嚟飲茶嘅。咁大家可以認住呢條路啦。咁如果係有裝修需求嘅話，大家都可以直接上門嘅，因為呢個係阿峰，即係阿峰自己親細佬嘅公司嚟嘅，咁係唔存在乜嘢第三方嗰啲啦，即係揾我同埋揾佢都係一樣嘅，冇經過中間商啦。咁呢邊就係惠陽區嘅市中心啦，天虹商場喺度。咁周邊呢度嘅話都有好多呢啲家私城呢啲啦，即係富安啊、咩雅蘭床褥啦。咁呢度就同大家透露翻少少啊，即係同樣嘅品牌，我哋自己攞貨嘅話，平1/3到1半嘅價錢，因為好多都係嗰啲大品牌，喺我哋呢度係代售咁嘅形式嘅，所以我哋會攞得更加低嘅底價啦。嗱，呢度就係我哋嘅招牌啦，咁呢度係第二個嘅。
布蘭沙全屋定製。咁呢度係工業區入邊嘅，就係市區入邊嘅工業區，佢依家係改成一啲個性化嘅辦公。咁之前呢間鋪咧都係街鋪嘅，咁街鋪嘅話面積度冇咁大啦，咁所以係搬到嚟呢度工業區呢度有幾百方嘅展廳喺度啦，咁更多產品就可以展示得出嚟啦，即係大家可以睇到嘅更多啦。即係裝修呢個行業咧，真係水好深嘅。即係依家絕大部分嗰啲所謂嘅裝修公司，就一間寫字樓幾個電腦，然之後俾你睇翻啲圖片 PPT 啊，最多係俾本相冊咁俾你睇下。即係好似我哋呢啲做翻呢個實體嘅裝修個展廳，真係比較少嘅，因為呢個成本會高好多啦。但係對於消費者嚟講，呢個就有翻個保障喺度啦，因為你有個實體鋪喺度，咁你隨時可以揾到人啊嘛。即係萬一有乜嘢問題啊，有乜嘢需要售後嘅地方啊，都可以隨時過嚟揾得到嘅。但係嗰啲就嗰啲寫字樓嗰啲就未必啦。咁前幾年嗰陣時嗰啲大亞灣啦，嗰邊好多所謂嘅裝修公司，即係收咗嗰啲訂啊，即係收咗前面嗰啲前置嘅裝修金之後，就着咗草啊。所以呢啲着草嘅基本上都係一啲冇實體嗰個展廳嘅，但係有個實體店喺度嘅話，即係有翻個揸拿喺度啦。因為呢個裝修成本都係比較高嘅。咁我哋呢個展廳就前2年係搬過嚟呢一邊，都裝修咗成100萬喺度。呢度係我哋布蘭沙嘅2樓吓。呢位係阿李總啦，細李總。咁我哋依家上到嚟展廳呢度啊，咁李生啊，阿小李生喺度坐緊。咁有睇過阿峰片嘅老粉都知道，咁阿峰嘅全名係叫李慧峰嘅。咁呢位阿生係叫李慧源嘅，真係親細佬嚟嘅，如假包換嘅。OK， 咁我哋依家採訪翻阿李生啊，即係我哋好多街坊朋友比較關注嘅，即係我哋按照大話粵庭咁嘅標準嚟做，咁我哋喺呢個布蘭沙呢度，咁我哋幾多錢可以攞得低落嚟啦？咁阿峰同時仲有一個好大嘅福利俾到大家啦，即係大家如果真係有裝修需求，定係無論硬裝軟裝，或者你就係做少少貴，咁可以直接聯繫翻阿李生嘅。咁阿峰會將阿李生嗰個聯繫方式鋪喺我哋呢條片嘅最後邊，大家唔使經過第三方，係直接聯繫翻呢個老細嘅。OK， 咁呢個係阿峰嘅粉絲福利先有嘅，都唔使經過我嘅，大家直接聯繫老細。咁我哋呢邊就係軟裝嘅展廳啦，咁呢度係有7-8千尺啦，咁加埋硬裝嗰邊有差唔多15000到16000尺啦，即係喺淡水惠陽區嚟講係比較大規模嘅展廳嚟嘅。咁大家鏡頭呢度睇到嘅所有嘢吓，所有嘢。咁包括呢啲訂製嘅櫃啦，咁家私啊、電器啊、燈飾啊、窗簾啊，通通都有嘅，咁可以幫大家一站式一條龍咁樣拎包即住嘅。即係如果唔中意發展商嘅廚房，咁呢啲都係可以改翻嘅。呢啲係衣櫃嘅展示區啦。即係都係呢幾年比較流行嘅風格啊，咁呢邊就歐式翻少少嘅。咁風格係有幾百種嘅，咁我哋落地嘅方案都有幾百樣啦，即係已經即係咁多年以嚟各種各樣嘅方案都係有嘅。咁呢啲係日式風格啦，入邊係 office 咁呢度係一部分嘅選材區啦，即係
唔同板材嘅話，嗰個價錢唔同啊。咁呢啲係我哋叫福粒板啦，咁呢啲係叫夾板啦，咁呢啲係實木啦，即係做喺唔同嘅櫃體，咁揀翻唔同嘅材料。但係無論邊一種材料嚟講，我哋都係達到 EF 級嘅，即係零甲醛嘅。但係無論咩價位都係呢一個標準嘅。咁幾百蚊一方到千幾兩千蚊一方嘅，都係環保係最高級數嘅，即係歐盟嗰個標準啦。咁頭先同大家講嗰啲瓦蘭床褥啦，咁我哋呢度佢都係有代售，咁價錢係會平翻好多嘅。即係如果大家係訂製我哋係全屋嘅話，咁我哋係可以俾到一個出廠價俾到大家嘅。咁包括嗰啲電器嗰啲代購啊，冰箱啊、食櫃啊、電視啊嗰啲，都全部都可以代購翻俾大家嘅。咁俾大家市面上睇到嘅價錢會更加實惠啲嘅。OK， 咁同大家介紹下，咁呢位阿細李生啦，咁就係阿峰嘅親細佬嚟嘅，如假包換啊！ Hello， 大家好。採訪翻阿李生啦，即係今時今日啊，即係市場經濟冇咁好啦，咁好多裝修公司已經係點樣想住點樣開源節流，咁你係咩想法喺歷史當中搞一個咁大嘅展廳？即係除咗我哋軟裝呢一邊之外，仲有硬裝嗰一邊啦，即係咩嘢俾到你咁大嘅勇氣咧？咁市場雖然話經濟環境唔好啦，但係即係對於話喺裝修呢一塊咧，其實你話經濟環境唔好，好多時候係整體所有行業都係唔好嘅。但係咧，對於話裝修呢一塊咧，大家對於屋企嘅裝修想要更加靚、更加好嘅效果咧，其實係都係大有人在嘅。因為畢竟裝修呢家嘢唔係話今日住聽日唔住啊，即係會佢個時間周期會比較長，即係大部分即係諗住自己長住嘅人都會用翻一啲好啲嘅材料啊、材質啊等等啊。係嘅，冇錯。咁第二個原因係咪因為你手頭上嘅客戶資源會比較多啊？即係畢竟都喺呢邊淡水呢邊做咗咁多年啦，係嘅，有啲新客啊、舊客啊等等，自己會揾到上門。因為我哋呢邊係工業區，呢一邊唔係街鋪啊，即係冇人會自己揾到上門啊。即係咁，我哋喺呢邊嘅選址肯定就係要靠翻即係我哋嘅新客戶啦，即係網上嗰啲介紹啊，或者一啲老客戶嘅介紹啊。咁你手頭上肯定有好多呢方面嘅客戶，所以先有咁大嘅信心搞一個咁大嘅場地係嘛？係因為即係本身展廳呢度咧係相對唔係沿街鋪啦，都唔係商場啦。咁我哋都係屬於話係舊址換新地方啊。咁點解即係揀到呢個地方？第一個呢邊嘅場地係比較大啲嘅。咁然之後裝修即係軟裝展示呢一塊咧係比較出得到效果啊。咁然之後咧，啱先大佬講到嘅有一點就係即係我哋已經做咗咁多年，係已經係唔需要話靠有路邊客上門啊或者咩嘅，即係大家即係個口碑喺度，即係前面做過嗰批人覺得 OK 啦，咁我再介紹翻我身邊嘅人過嚟啦，係啦，都係咁樣樣，係 OK。咁第二樣啊，我幫一啲街坊啊粉絲問一個大家比較關心嘅問題啊。咁第一個嘅話，因為依家真係好多裝修公司各種各樣嘅問題啊，尤其是有啲細公司啊嗰啲我哋着草嗰啲唔講啊，即係嗰啲質量跟唔上啦。咁我哋呢邊有翻啲乜嘢保障翻俾我哋嘅街坊咧？即係除咗我哋有個咁大嘅場地之外啦。係嘅，咁第一個保障就係咩咧？我哋都係本地人，都係為咗本地人。係，我冇辦法客揀嘅，我冇辦法走嘅。係啦，咁呢個第一個保障。咁然之後咧，咁好似啱先即係大家可以睇到一場地，我哋係喺做翻口碑嘅。咁除非我話係唔做呢一個生意，或者去外地啊、出國啊咩咁樣呢種情況咧，就可能話保障唔到。但係唔即係隨時可以過到嚟揾到你，唔存在呢個問題咯，係咯。咁然之後即係做咗咁多客咧，口碑擺喺度，都唔使話擔憂呢一個問題。係啦。咁
即係對於呢個工程質量方面咧，即係好多嗰啲即係細公司嗰啲，佢嗰個價錢個成本壓得好低，咁佢可能揾一啲比較即係冇咁熟手嗰啲工人啦。咁我哋呢方面有啲乜嘢保障咧？咁我哋呢一方面即係公司有規限，即係規限用到咩材質啊，用到咩師傅，呢個公司都有規定嘅。即係從一個係即係師傅都有唔同級數嘅。有唔同級數，但係咧最低嘅級數咧都有公司自己嘅標準嘅。即係太差嘅嗰啲師傅咧，我哋係唔會用。咁同埋依家手上用緊嘅師傅呢啲都係長期合作，已經篩選過好多遍㗎啲師傅。咁同埋材料呢一塊咧，公司都有公司嘅規範，即係差嘅嗰啲材料咧，我哋係唔會用嘅。咁一個材料一個師傅呢兩塊咧，係保證到一個整體以後嘅質量質素呢一方面咯。咁然之後公司呢邊都係有專門嘅一個自己嘅設計團隊嘅。自己嘅設計團隊，自己嘅施工團隊。係啦。哦，咁就呢兩樣保證翻啦。係嘅。咁第二樣嘅話，即係我哋用翻呢啲材料，即係咁我係做地產嘅，咁裝修呢一塊咧，咁係呢位細李生嚟負責嘅。即係對於裝修嘅話，我真係講唔上專業啦。咁我頭先係大致咁提咗一下我哋嘅板材啊，即係全部都係，哪怕係最平嗰一樣，都係用翻嗰個環保級數係比較高嘅，比較高。即係嗰個級數係點樣分嘅咧？咁級數呢一個咧，最簡單嘅分級數，一個係工裝嘅級數，一個係家裝嘅級數。插翻少少嘢，因為呢啲板材啊，即係對於我哋嘅身體健康嚟講，即係如果用到唔好嘅板材，可能會對身體健康會造成比較大嘅影響。即係我哋所講嗰啲乜嘢串房啊，即係嗰啲都係基本上係甲醛爆標嘅。所以呢樣嘢大家一定要關注翻。反而嗰啲硬材啊，咩水電啊、瓷磚啊嗰啲對於裝修污染嚟講真係冇咁嚴重。但係涉及到呢啲板材呢啲，大家一定要關注翻呢樣嘢嘅。OK， 咁頭先再講到嗰個環保級數啦，係乜嘢 E 咩級啊？咁環保級數咧，依家國家標準都好多嘅，有 E2級啦、E1級啦、E0級啦，包括 ENF 級啦。咁 ENF 級依家係最高嘅級數。ENF 級係最高嘅級數嘅。咁我哋依家用到嗰啲板材係咩？我哋依家用到板材最低都有到 E0級嘅，即係 E0級，國家標準嘅呢一個。咁實際上市面上好多咧都係喺 E1 或者 E2級嘅。係啦，即係最低標準咯。公司有呢個工程使用材料嘅一個限制，即係我哋呢邊布蘭沙呢邊用到最低嘅標準都比嗰個市面上會高幾個級數，係咪咁嘅意思啊？相對係咁樣講咯。OK，咁就係大家對於健康嘅比較關注嘅一個問題啊，即係呢方面可以俾到保障大家，因為我哋係有檢測報告嗰啲嘅，全部都有檢測報告。係啊，即係我哋布蘭沙呢個品牌咧，即係幾耐會去檢測？即係一批貨去檢測。工廠係每年都有檢測嘅，即係每年都有檢測嘅，有檢測都係達標嘅，都係達標嘅。OK， 咁呢個係嗰個送去政府嗰啲相關嘅部門做翻檢測，即係已經係幫大家已經係篩選咗一次，係絕對係冇問題嘅。OK， 呢個就係第二樣啦。咁第三個就係最重要一個價錢嘅問題啦。咁阿峰呢條片即係好多人都有關注我嘅頻道啦，即係我嘅粉絲。陣間我會將你嘅聯繫方式鋪喺條片嗰上邊，大家如果有興趣可以直接聯繫翻阿李生。但係前提係個價錢。咁我嘅粉絲入到嚟會唔會我哋以大話粵庭嗰個為標準啦，即係我哋咪接咗有2-3單大話粵庭嗰啲單，你都會去現場睇過，即係睇翻佢個現場交付嗰個標準咧，即係喺我哋呢邊出去俾我哋嘅街坊，俾我哋嘅粉絲去到幾多錢啊？上一下再報啊！即係我哋個粉絲過嚟，肯定會比你講嘅價錢，到時會最優惠啲嘅。係咁，我哋講翻樓盤呢個裝修標準啦。咁首先一個係材料呢一方面。咁材料呢方面咧，點講咧？即係我哋呢邊正常做嘅係家裝嘅標準。咁同樓盤嘅標準就係肯定唔一樣嘅。一個材料上唔一樣。咁然之後施工嘅工人咧，
我哋嘅師傅都係做翻家裝嘅，全部係做翻家裝啊、平層啊、別墅啊呢一類嘅師傅嚟嘅。咁同樓盤嘅師傅都係即係兩幫團隊咯，係完全唔一樣嘅。所以話一個係材料，一個係落地，係完全唔一樣嘅。咁睇翻樓盤嘅呢一個裝修標準嘅呢一個價錢咧，咁如果話同等嘅呢一個價錢咧，可以即係同樣嘅效果出嚟。係咁同樣價錢咧，大概係1200到1300蚊左右。嗱，1200到1300蚊啊，街坊們，即係我哋好多同行啊、中介同行啊，即係宣傳嗰度大話月庭佢係3000蚊一方嘅標準啦。咁喺阿細李生呢度係1200到1300蚊，係俾到大家嘅。咁具體嘅，大家如果需要更改嘅，即係降低標準啊，或者提高標準啊，咁呢個我哋係另計啦。即係我哋即係俾到一個比較實在嘅價錢係俾到大家嘅，但係唔係話價錢平咗，即係嗰啲用到材料差咗、工藝差咗，係唔會嘅，即係呢啲嘢都唔會變嘅。OK， 係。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關於裝修呢一塊嘅業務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即係無論你硬裝都好，即係由頭到尾，即係毛坯交付硬裝都好，即係軟裝，即係發展商有大裝修，但係冇做嗰啲鞋櫃、衣櫃啊，或者電視櫃啊嗰啲，我哋都可以做嘅。咁或者你想接搬一啲家私啊、電器啊，咁我哋係一條龍，全部可以幫大家包辦，即係俾到你，即係剔個包就可以直接入嚟住咁嘅標準嘅，即係非常之慳時啦，而且有信心、有保證，有阿峰喺度，咁有4李生喺度，咁我哋都係本地人，土生土長，咁屋企啊、公司啊等等呢啲全部都係淡水呢一邊嘅。OK， 所以呢個就係對於大家嘅一個比較大嘅保障啊！即係你真係有咩事嗰陣時，有需要售後嗰陣時，係揾得到人啦。OK， 我再問翻我哋個售後係點樣樣嘅？咁我哋售後裝修嘅一個保質期正常係2年嘅。咁2年內正常有咩問題咧，都可以揾到我哋。咁然之後後期咧，即係主要係我哋喺做翻呢一個嘢咧，公司喺度咧都可以揾翻我哋。基本上就係入住無憂咯。咁大家可能比較擔心就係唔係話呢啲壞咗可以整啊？咩即係水電嗰啲壞咗㗎，真係問題好大啦。咁水電呢一方面，水電呢一塊咧，水電呢一塊咧本身係比如話水嘅呢一塊咧，咁材料公司係本身係保障50年嘅。50年嘅。咁然之後電呢一塊咧，基本上好似我哋依家都有好多嗰種類似於屋企財產呢種保險嘅，咁1年係300-400蚊左右，係保到，即係可以買保險嘅，可以保到全屋嘅呢一個。保全屋嘅。其實呢個大家都唔使擔心。咁呢個保障就非常之齊全啦。咁今日可能介紹唔係好完善啦，大家如果有需要問到裝修嘅，咁陣間我都會鋪翻細李生啦，同埋老闆娘個弟婦嘅聯繫方式俾到大家，大家可以直接聯繫翻佢哋2位，直接對接翻嘅。OK， 咁我哋今期就介紹到呢度啦，下期再見，好，拜拜。